其實我讀緊書嘅時候咧，就做呢一個part time 嘅 model 啦。咁跟住咧都幾奇怪嘅加入呢個電影圈。我係有一次去睇戲，然之後去睇戲嘅時候咧，就有一個編劇。咁佢就見到我，佢就覺得我好適合做佢嘅戲，於是乎咧就埋嚟就問我有冇興趣拍戲。咁啱啱嗰陣時，我又讀完嘅中學啦，咁我就覺得我仲未諗到我要繼續讀書啦，定係要揾嘢做啦，咁所以就覺得都可以試下喎，當係暑期工咁樣。咁所以就去試鏡啦，去 casting 啦，咁跟住就一直到而家啦。有好多嘅，其實我覺得有好多嘅。如果講中文戲咧，我會好中意古老嘅黑白片嘅，都係我好中意嘅女演員之一嘅，就係黃曼梨啦，因為佢可以演唔同類型嘅角色啦。咁同埋後尾我先知道原來佢係好後生，但係咧佢可以演一啲好老嘅角色。咁我覺得佢啲當我年紀越大，我就覺得哇，佢嘅演技係越嚟越出神入化啦。咁西方嘅女演員，我中意Vivian Lee 啦，因為我好中意佢喺Gone with the Wind 裏邊嘅表現啦，好靚啦，好 graceful 啦，同埋佢表現得好好啦，即係可以將一個好刁蠻活潑嘅女士，但係內心啊各方面啊都表現得好好啦。咁都係我好喜愛嘅女演員啦。我從來冇諗過我會成為一個演員嘅，所以我一直都好珍惜我呢一份工作啦。因為係一個好，我覺得係一個天意嚟嘅。我覺得係上天賜俾我一個咁樣嘅機會，成為一個女演員，而呢一份工作又係咁好玩、咁有挑戰性同埋吸引力。咁我一直都覺得好幸運啦。快啲啦！開船啦，唔好等啦！日本飛機就快轉頭㗎啦！等我啊！快啲啦！跳落嚟啦！我拍1941嗰陣時係我第2出戲，我工作經驗好淺嘅，但係當時導演梁普智覺得我好適合做呢個角色，咁於是乎去揾我拍呢一個角色咁樣。咁其實嗰陣時我根本完全唔係好清楚中國嘅歷史係點樣嘅，即係我淨係知道有日本人侵佔咗中國，我嘅長輩曾經經歷過一啲好痛苦嘅日子咁樣，咁我淨係知道咁多嘅啫，即係我唔知道個故事個戰爭嘅痛苦係乜嘢啊，對我哋嘅生活影響係乜嘢，我完全唔知道嘅。咁直至到我接咗呢出戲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做一啲功課啦，咁我就開始睇返多啲嘅書啦、圖片啦咁樣，我先發覺。哇！原來當時係經歷過咁多咁痛苦嘅事情嘅，冇飯食啦，有好多好有天分嘅人要受到迫害，即係人人都變得好可憐、好慘。咁我先開始對返自己嘅歷史有返進一步嘅認識。我唔知點解導演會揾我演阿南呢個角色啦，但係可能我諗同我嘅性格多少有啲關係啦。我俾人嘅印象比較係男性化啲啦，比較活潑一啲啦，比較不拘小節啩。我諗係咁嘅原因啦。咁我諗因為我
拍完第一出戲之後，所有嘅評語都對我好好啦。咁大家都覺得我係一個相當有前途嘅女星啦。咁我諗導演亦都好想俾個機會我嘗試一下演一啲比較嚴肅啲嘅片種嘅角色啦。咁所以佢揾咗我咯。我諗係咁嘅原因啩，因為我從來冇問過佢點解嘅。咁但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咯，同埋梁普智一齊工作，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導演咯。花榮，夏老闆，夏中心，我諗你好耐冇俾人刮過啦。大小姐。喺個戲裏邊，其實阿南個角色係因為中國嘅傳統社會係重男輕女啦，咁好多屋企都好希望生仔嘅，咁但係生咗個女，咁咪得一個女咁樣，咁所以我嘅角色嘅背景係由細到大都當我係一個男仔咁樣去帶嘅。咁同埋阿南呢一個名喺中文嚟講，即係男仔咁解。咁好希望咧，我屋企人好希望咧，生咗我呢個女之後咧，我可以帶俾屋企一個仔。咁所以咧就叫我阿南啦咁樣。咁所以我嘅成長係其實就係當我仔咁樣養嘅。咁亦都形成我係比較外向啦，比較男仔頭一啲啦。咁所以呢個係我對我角色嘅理解啦。咁我自己嘅性格其實我都好即係我都好中意一啲自由自在啊，比較我會中意同男仔玩一啲男仔嘅嘢咯。例如我會中意射槍啊，或者我會中意我會點講咧？同我性格我諗多少都有啲相似嘅，因為每一個角色其實都係我嚟㗎嘛，只不過係我將我角色裏邊嘅唔同嘅性格再抽出嚟去融入去我喺戲裏邊嘅角色，咁所以其實每一個角色都係我嚟嘅。我諗作為一個演員啦，或者作為一個電影工作者啦，唔應該將政治混入喺電影裏邊嘅。咁如果係有政治嘅因素喺裏邊，可能都只係劇本嘅一部分，係想令到劇本更加豐富。至於會唔會係形成咗一種對於政治嘅有啲乜嘢嘅觀點咧？我覺得都係應該留俾觀眾去決定嘅。我覺得製作一部電影應該都係以一個導演嘅角度去拍攝出佢嘅對某一種事情嘅睇法咁。咁對我嚟講，我會覺得1941呢一個戲係一個好好嘅題材啦。係一個我覺得好多電影都係因為我哋有一個豐富嘅歷史，所以先至可以製造出一個好嘅電影啦。咁等待黎明係其中因為我哋有一部分咁樣嘅歷史，容許我哋去製造出一出咁樣嘅電影啦。咁對我嚟講，佢係歷史一部分啦。佢想要嘅 message 係乜嘢？係應該俾觀眾去評價啦。咁但係對我自己嚟講嘅 message 就係我覺得無論經歷咗啲乜嘢災難啊，或者乜嘢嘅戰爭啊，我諗愛係始終都係存在㗎啦，愛係最重要㗎啦。
我拍嗰出戲嘅時候咧，其實我仲係一個新人啦。咁萬梓良同埋周潤發都已經係好有名嘅演員啦，喺當時。所以基本上我都唔使話進一步去接觸，已經好容易投入啦。因為佢哋係好專業嘅，同埋佢哋可能嗰個戲兩個男仔一個女仔啦，咁所以佢哋即係好錫我嘅，亦都當我係一個佢哋真係當我係一個妹妹咁樣去照顧啦咁。咁當時我自己有少少壓力㗎，因為兩位都係好出色嘅演員啦。咁但係佢哋完全係好親切啦，咁完全係俾到我一種安全感去同佢哋一齊做嘢啦。咁我好珍惜呢個機會咯。咁但係有冇話點樣去地震啊？我好珍惜呢個機會同佢哋一齊工作啦，同埋亦都喺佢哋身上面學咗好多嘢啦。譬如萬梓良咁樣，咁佢喺戲裏邊係做一個粗人啦。咁同埋佢係好錫我嘅，喺戲裏邊對我好好嘅。咁佢真係成日都對我好好嘅，就算唔係拍戲嘅時候咧，佢都會有嘢食又俾我食先啊，收工又會順路又會送我返屋企啊，即係好照顧我嘅。得閒嘅時候又會同我傾偈啊、溝通啊咁樣，咁好照顧我嘅。同埋喺戲裏邊，佢有一場戲咧，我係特別深刻印象嘅，就係有個炮仗插喺個耳仔嗰度，咁跟住嗰個戲其實我覺得佢做得相當之好咯，因為佢嗰啲表情啊，同埋佢嘅嗰種恐懼啊，即係你完全係明知道係假嘅，但係我真係好驚咯。即係就算我係有份去參與嗰出戲嘅，但係就算到我而家睇翻出戲，我都係覺得哇，好驚！我真係會爆炸咁樣。咁我覺得佢演得好好啦。咁周潤發係喺戲裏邊係我其實好中意佢嘅。咁其實我一直拍嗰個戲嘅時候，我一直都對萬梓良有一種兄弟嘅感情咯。但係對周潤發，我就係一直喺我自己現實生活裏邊都培養一種係對佢有一種傾慕嘅嗰種感情啦。咁佢嘅人又係好好嘅。佢最大嘅優點咧就係好中意煮嘢食嘅。咁佢就成日都會喺現場咧煮好多嘢食嘅，煲湯啦、整糖水啦咁樣，即係請晒大家食嘅。佢又係嗰種對所有嘅人都好好嘅，就算對最低級嘅工作人員咁樣啦，咁佢都好照顧，好對大家都好好嘅。咁所以同佢一齊做嘢又係好開心嘅。咁我諗當時我係一個新人，能夠有機會同兩位工作經驗咁豐富嘅男演員一齊合作，其實對我日後嘅表現同埋我嘅工作都係一個幫助咯。等待黎明呢出戲其實最主要就係3個演員啦。咁我哋3個演員其實成日都有機會接觸嘅。咁喺接觸裏邊已經培養到一個好嘅感情啦。咁點樣可以令到我哋3個人嘅感情發展而唔需要用言語去幫助嘅？我諗導演盡咗好大嘅力啦。因為每拍一場戲咧，導演都會同我哋去傾嘅。會研究呢一場戲，大家嘅感情係點樣啊？你嘅感覺係點樣啊？俾你有好大嘅信心去演繹呢場戲，同埋亦都令到我嘅思考可以進一步去發揮、去發展同唔同角色嘅關係啦。我諗導演嘅功勞係最大咯。公會大小姐，開間，公會大小姐。如
果你係講拍嗰一場俾阿秦沛強姦嗰一場戲係咪好痛苦嘅話，咁我會覺得嗰場戲其實我當時我嘅心情我係抱住一種好憎恨嘅，因為我好睇唔起呢個人啦。但係呢一個人因為佢好有勢力或者佢好強壯，所以佢可以將我佔有咗啦。我當時我記得我拍嗰場戲，我就係抱住一個我好唔甘心啦，然之後我好憎恨嘅一個情緒去拍。關於嗰種會唔會覺得會唔會因為拍戲而感覺到尷尬啊，或者感覺到哎呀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咁，嗰種反而我冇，反而我淨係覺得應該係咁樣，個劇情發展應該係咁樣嘅。咁所以即係成場戲拍咗都拍得好順利，但係有成場戲都拍得好嬲咯，即係好嬲啊咁樣去拍呢個戲咯，因為我覺得成件事就係一樣令到我好嬲嘅一件事，但係我冇辦法去做任何嘢，就好似喺戲裏邊嘅命運係有好多嘢都係我哋冇辦法掌握嘅，但係因為外來嘅力量令到我哋要去接受，咁所以嗰場俾秦沛強姦完之後嗰場戲，其實我係處理得比較平靜一啲嘅，唔會話我諗一般嚟講可能會係一般可能會係好傷心啊，覺得被侵犯啊，但係喺個戲嗰度我表現方式係比較平靜嘅，因為當時係覺得唔想發生嘅事情已經發生咗啦，就算傷心啊，就算可憐自己都係冇用嘅，咁已經過去咗啦，呢個痛苦嘅事情已經過去咗啦，我繼續面對我嘅人生啦，所以後面嗰場戲會係我演繹方式係以呢一種思想而去演繹嘅。跟住佢拎啦。你冇事啊嘛？你冇事啊嘛？你記唔記得我曾經喺祠堂講過，美利堅合眾國有個舊金山，奧地利係有個新金山，你記唔記得啊？你記唔記得啊？只要你冇事，我哋一定可以去到噶，我哋可以去到噶，我一定可以去到噶。你正話講過咩？你唔記得咗啦咩？只要我哋三個喺埋一齊，走就一齊走，留就一齊留。佢會冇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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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事。阿南喺戲裏邊嘅角色係好強啦，但係佢亦都有佢嘅缺點啦，因為佢有一個叫痙攣嘅病啦，咁就佢耐唔中佢就會成身震晒咁樣。咁喺戲裏邊我會覺得佢喺戲裏邊點解會咁強嘅角色，就係因為佢有病啊，因為佢有病，佢成日會俾病去折磨佢，所以佢更加珍惜自己嘅生命。所以佢會覺得生命係好寶貴，所以佢以一個更加正面嘅態度去面對佢嘅人生咯。咁所以嚟講，可能佢個病會增加佢嘅痛苦，但係喺另一方面嚟講，亦都增加佢對生存嘅鬥志咯。阿南絕對係我其中一個最喜愛嘅角色啦，因為可能個角色裏邊同我嘅年齡好接近啦，再加上就係佢對生命嗰種睇法我都好認同啦，一個好正確嘅生命觀啦，再加上喺戲裏邊我係俾兩個男主角所喜愛啦。咁我覺得成為一個女人嘅虛榮心啦，咁我就覺得幾好啦，唔錯啦。咁其實阿南呢個角色之所以咁成功，其實就係大家造成嘅，係戲裏邊其他嘅工作人員啊、導演啊、編劇嘅所造成嘅。咁絕對係一個大家所創造出嚟嘅角色。咁呢個角色由我嚟演繹，咁我亦都覺得我有咁嘅機會去演繹呢個角色，我亦都覺得都演繹得頗成功啦。我好中意呢個角色嘅。
阿爸，阿爸，嗯，我唔肚餓啊！阿南，我叫你坐低啊，聽到未啊？哦，好憎佢嘅，我好憎石堅，因為佢好奸嘅。佢係其中一個，我諗佢係中國電影黑白電影裏邊最奸嘅一個人。我諗佢係一個呢個老前輩，我諗佢拍咗超過過百出戲，但係每一出戲都係做奸嘅。咁所以當石堅做我老豆嘅時候，我都覺得佢係奸奸地嘅。咁但係佢亦都同佢嘅戲好接近啦，喺戲裏邊。咁當然啦，我好尊敬佢啦，因為佢其實佢係一個出色嘅演員嚟嘅。因為奸嘅戲令到人哋覺得佢奸嘅都唔係咁容易，咁所以我好尊敬佢嘅。喺戲裏邊其實佢嘅奸嘅角色亦都好配合嘅，因為佢喺戲裏邊係當時嘅年代嚟講，個女同父母其實有一個距離嘅，溝通方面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基本上有個距離嘅。咁再加上我會覺得我爸爸係好難接觸嘅，好難去了解嘅。咁同埋佢所做嘅嘢好多時我都唔可以理解嘅。例如佢同日本人去和好啦，甚至將我去許配嫁俾一個日本人啦，即係呢啲都係我唔可以去接受嘅。但係我唔可以接受之餘，因為我嘅背景，我嘅傳統成長嘅背景，令到我亦都唔可以反對我嘅父母。咁所以喺戲裏邊，我同佢係好有距離，亦都覺得佢係唔係對我咁好嘅。即係雖然佢係養大我，但係佢唔係對我咁好嘅。咁佢嘅形象同我一直諗佢嘅形象係好似咯。咁所以基本上拍嘅時候已經可以製造咗一種距離咯，而唔需要去諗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咯。咁但係我好開心啦，能夠同阿堅叔做戲啦，因為佢而家已經退咗休啦。咁冇乜機會再可能同佢拍戲啦。咁等待黎明都叫做有機會同佢拍過一出戲，都係好值得懷念嘅咯。我哋拍呢出戲嘅時候咧，就係喺新界嘅一啲村裏邊拍嘅。因為新界其實仲有啲村咧，仲係保留翻一啲嗰個年代嘅41年嘅房屋啊，都仍然係有存在嘅。咁所以每一日去 location 都要個幾兩個鐘頭車咁。咁其實大部分嘅景咧都係喺新界拍啦，同埋有一啲外景咧就喺澳門拍。喺澳門我哋住咗2個月到啦，咁有好多場大場面都係喺澳門拍啦。出戲能夠得到咁多提名，覺得應該，因為個劇本我覺得好完整啦，同埋好有意思啦。另外就係導演好好啦，演員方面亦都好盡力去演出啦。咁我覺得應該入圍嘅。咁但係亦都冇攞到啲咩大獎咁樣，就有少少失望咯。咁但係其實電影可唔可以攞獎，其實
我亦都唔係咁着重嘅，因為我諗拍電影唔係要嚟攞獎㗎嘛，係俾人去欣賞嘅。咁其實獎項係一種鼓勵啦，能夠入圍亦都係一種鼓勵啦。咁好高興嘅，好高興係可以得到，特別係圈內人嘅一種賞識同埋鼓勵，係覺得好高興嘅。好聲啊！冇嘢嘅，我哋見慣佢啦，係咁噶啦，嚟唞下啦。小姐，你見點啊？係啦，大聲嗌！我自己就唔知道自己有咩變化啦。咁唯一嘅變化可能即係成熟啲啦。咁但係佢嘅變化基本上佢仍然係對每一個人都係咁好啦。同埋佢哋會佢會俾好多自己嘅嘢出嚟嘅。即係佢會佢覺得嗰個戲點樣可以更好，佢就會盡佢所能去表現出嚟，或者佢會講出嚟咁。再次同佢合作係拍，再次同周潤發合作係拍和平飯店啦。我對佢有一個更加嘅好感啊，覺得佢除咗係一個好演員之外，仲係一個好專業、好值得我去學習嘅演員，因為其中有一場戲係佢為咗場戲佢要剃光晒個頭嘅，咁我覺得哇！即係如果未必每一個人都肯咁樣做咯，但係佢願意為個戲去剃光佢嘅頭，然之後去淨係為咗一場戲2個鏡頭，咁我覺得好難得咯。我唔會諗我仲想演啲乜嘢角色啦。我覺得如果我去諗我仲想演啲咩角色，我會處一個期待嘅姿態咯。我諗我會永遠都係一個期待嘅地方，就唔係咁好咯。咁但係我會好珍惜每一次我所接到嘅角色啦。我會覺得每一次接到嘅角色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遭遇，好特別嘅一個生命。我會覺得我每一個角色都係一種生命咯，令到我嘅人生更加豐富啦。當然啦，我會希望我嘅角色可以感動到人咯。無論我嘅角色係喜劇人物定係一個悲劇人物，我都好希望可以喺某一個位、某一點，可以感動到觀眾咯，所以其實咩角色都冇所謂嘅。